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我用嘅3間券商嘅 Apps 啦嘅做法啦。咁其實喺用呢個 Apps，我第一間用嘅係耀才啦。咁點解會選擇耀才咧？係當時我第一個用嘅，其實第一個用嘅買股票係銀行嘅。不過銀行之後咧，好耐之前又要 login 入去個 iBanking 啦，跟住入完之後咧，就要用呢個電話啦，或者係用嗰個key 啦，入到去先可以 login 入去買股票，我又覺得好唔方便。第二就因為嗰個交易成本太貴啦，咁每次買賣都200幾蚊，咁所以我先改變就轉用另一間。咁嗰陣時之後就揀咗耀才。咁揀耀才嘅原因主要就因為佢多廣告啦，即係電視廣告成日都有耀才嗰啲廣告啦，咁所以就用咗佢嘅。咁啊，用咗佢都好多年噶啦。咁近來我拍片啦，就講關於一個波段買賣嘅形式啦。咁有啲網友同我講，其實你嗰個波段買賣咧，嗰個佣金太高啦，可以選擇其他，例如呢個富途或者 IB，咁就會個佣金就會平啲。咁我就去，所以我就拍完個片之後，我就去呢幾日就喺度了解緊富途同 IB，申請佢哋用啦。咁今日主要就要分享富途。咁富途申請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如果香港嘅話咧，佢個 Apps 其實真係非常好用，即係身份證一影咧就可以入晒所有資料，跟住就揀一揀。咁詳細我就唔講啦。不過有啲嘢想講嘅就係富途。咁揀富途嘅原因就係呢個硬盤啦，因為而家香港主要嗰3間有硬盤嘅就係耀才啦、富途啦同埋輝立。咁輝立我嘗試嘅開戶嘅。但係唔知點解佢個 Apps 開戶係輕輕地咁，我最終我就放棄咗，我就揀咗富途。咁富途嘅吸引就係話俾我知，話我零息零手續費啦，咁又有啲孖展槓桿啦，即係我上次拍嘅 video 啦。但係申請完之後，先發覺原來都係有啲揾笨嘅，因為佢零息零手續費咧，零息咧就係指你銀行孖展就零息，但係佢手續費就要俾100蚊嘅，即係貴過呢個耀才。耀才咧都係零息嘅孖展，但係手續費係50蚊啫，咁就好抵嘅，即係完全唔使利息。你借1000萬都唔使利息，其實淨係俾50蚊就好抵嘅。咁相對之下就係呢個富途就比較貴啲。如果你用銀行孖展咧，就要1000嘅手續費。咁點解佢會講話零手續費？零手續費咧就係普通新股用現金嚟申請，或者係用佢個孖展，即係佢個證券孖展。咁嗰度係要收利息嘅，佢係分開嚟講嘅啫，所以俾佢誤導咗係會買。但係富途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嘅 Apps 咧比較全面，都好用好多，同埋佢買賣呢個佣金，買賣呢個港股嘅佣金係低好多嘅。即係平時我喺耀才要用200蚊嘅，佢呢度都係百零蚊就搞掂啦。所以我之後就會試下轉過嚟用呢個富途嚟買呢個港股。咁美股咧，美股我都比較過咧。美股其實我會選擇用 IB 嘅，所以我都申請咗個 IB，暫時就等緊佢批，就比較慢嘅。佢個個申請程序又複雜好多嘅，即係比起富途。咁而家都等咗一日都未有消息，咁富途就好快嘅啫，一日內就幫你申請咗噶啦。咁 IB 就等緊。咁選擇 IB 嘅原因係因為佢買美股係真係大好多嘅，我會選擇如果係買美股嘅，因為我有啲美金啊嘛，我啲美金我就會選擇過去呢個 IB 度買賣美股，而佢個手續費就非常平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就比較下如果用我呢個波段式買賣咧，其實用呢個 IB 係買美股係好嘅。嗰陣時我百度其實港股同美股都有嘅。咁我港股我上次嗰片就 show 到個佣金收費都好貴啦，200幾蚊。有一次仲差唔多總之就係貴啦。而家轉咗富途計落都係平一半，所以我會用富途。咁富途同呢個 IB 買港股其實都差唔多嘅。如果我每次交易係10萬蚊咧，咁其實佢哋冇咩分別嘅。咁我會選擇揀富途嘅。不過富途就會有呢個派息嗰陣時就會有啲佣金要收咯，IB 就冇咯。咁佢有咁嘅唔好處咯。但係過錢富途係方便好多嘅，即係入錢出錢都比 IB 會好啲。IB 好似話每個月只可以出錢一次嘅啫，咁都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啲美金擺落去 IB 度都唔會諗住出嚟噶啦。咁另外想講一樣嘢就係
富途有個叫現金寶都幾好嘅，現金寶嗰個吸引力都好高嘅。咁佢如果係擺港紙咧，擺港紙落去咧，即係啲閒錢擺落，佢就會有個現金寶嘅功能。咁差唔多有2厘嘅息嘅，即係呢個係活期息。咁如果擺美股咧，就係差唔多有3.3幾嘅。咁就如果係唔用嘅錢擺喺度嘅話，收一啲利息都係個好事。同埋佢自動會 switch 㗎，即係如果你買咗股票唔夠錢嘅話，佢就會自動會轉過去由呢個現金寶轉去呢個股票度咁樣。咁我覺得係幾好用嘅。咁 IB 今日就唔主要唔再分享啦，因為我都要等佢批咗之後使用之後再去同大家去分享。今日分享咁多啦，如果大家覺得呢個片有用嘅話，你可以訂閱。我未來會同大家分享更加多我買賣呢個波段買賣嘅策略，同埋做咗點樣變咗做呢個萬富族。好啦，拜拜。